今日咧呢度咧，我哋煮一個餸，叫做煙燻雞。咁煙燻雞咧就先係燻，然後先至嚟煮嘅。個特點就係未煮熟嘅時候咧，先煙燻咗先嘅。咁呢度咧我就係揾個鑊鋪咗錫紙，入邊咧就放咗白糖同埋茶葉，仲要加少少米。咁咧就放一個架上去，準備晾一隻雞上去咧。隻雞就隔夜咧就要用啲鹽咧醃咗先，揾啲水輕輕沖一沖佢先。沖咗之後咧就揾啲紙巾咧抹乾淨佢。煙燻最緊要就係要乾，唔可以濕嘅。咁啊將隻雞咧就平放喺嗰個架上邊。咁點樣燻咧？一定要密封嘅，揾個透明嘅圓蓋咧遮住，就可以見到個煙燻嘅過程。先要開大火，大概係15分鐘到。跟住我哋要準備嗰個烤盤裝隻雞，可以用啲蔬菜，譬如話西蘭花啦，用啲熱水先灼一灼先。嗱，時間差唔多啦，可以攞出嚟啦。但隻雞係生嘅，隻雞生嘅，完全完全唔熟嘅。嗱，而家好大陣嗰啲茶葉味，下邊嗰啲黑色咧就啲糖咧溶咗之後咧變晒啲焦糖。咁我哋嗰個焗爐已經預熱咗噶啦，所以而家就要放落去。咁啊，用頂火，即係多啲強啲嘅頂火，咁啊先焗35分鐘。中間可能要轉一轉嗰個雞嗰個焗完之後就變色啦，變得好深色嘅。啲西蘭花我哋今日都用西蘭花嘅。